Hello 各位，大家好啊！我呢次整糖水椰汁鮮奶桃膠糖水，呢個糖水好滋潤，好補氣，又補身，食咗佢皮膚都靚晒㗎。呢個椰汁鮮奶桃膠糖水真係既可保健，又可以美顏，一舉兩得。呢個糖水大人細佬哥都啱食。好啦，先睇下啲材料先啦。材料係有桃膠，呢啲係浸過10個鐘頭或者浸過嘢嘅桃膠。呢啲桃膠浸過水之後，我哋就需要逐啲搣走佢附喺桃膠嘅污漬，就係呢啲黑黑地嘅污漬，我哋需要逐啲搣走佢，清除佢，逐粒搣走晒佢。因為呢啲桃膠係桃樹分泌出嚟嘅汁液，呢啲汁液會黐咗啲污糟嘢。呢啲桃膠當佢乾咗之後呢，就會變硬，變咗晶體，就會變到好似石頭咁硬嘅晶體。呢度嘅桃膠大概有2湯匙嘅桃膠，呢啲桃膠用水浸咗佢之後，佢會發到大概30倍咁大。呢啲係紅棗，紅棗呢就要將佢粒核搣佢出嚟，將粒紅棗搣開佢2塊。呢度有9粒紅棗嘅份量。呢啲係龍眼肉，曬乾咗嘅龍眼肉。紅棗同埋龍眼肉有養血補氣嘅作用。呢度大概有30粒嘅龍眼肉。呢啲係砂糖，呢度有1/3飯碗砂糖。呢2包係鮮奶，做呢個糖水一定係要用100%新鮮嘅牛奶。最後係呢個椰漿，材料就介紹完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就開始整呢個椰汁鮮奶桃膠糖水啦。首先呢，準備一個煲，而家煲個糖水，先倒2包鮮奶，2包鮮奶大概有500毫升，跟住就倒椰漿，倒半包椰漿就夠㗎喇。倒搣咗核嘅紅棗落去，跟住係倒龍眼肉，倒1/3飯碗砂糖，最後係倒1湯碗水落去，開着個火，開個大火煲滾佢，用個湯殼攪下佢。水滾起咗啦，我哋就將個火校去中細火，唔需要冚蓋，煲佢15分鐘，陣間見。煲咗15分鐘啦，而家呢就可以攞個匙羹，滗少少糖水，試下味，試下佢夠唔夠甜。哇，啱啱好夠晒甜啊，甜到入心啊，又唔係好甜，又唔係好淡，啱啱好啊，正，好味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可以倒啲桃膠落去煲佢，將啲桃膠倒晒落去。桃膠呢係唔需要煲佢好耐，煲佢一陣間就得噶啦，煲佢2分鐘就可以食得噶啦。用個湯殼攪下佢，水滾翻起啦，我哋就將個火校去中細火，唔需要冚蓋，煲佢2分鐘。好啦，煲咗2分鐘啦，可以熄火啦，而家就可以滗佢上嚟食得噶啦。話咁快，呢個椰汁鮮奶桃膠糖水就煲好啦。
你睇下煲得幾靚，聞到陣陣嘅椰汁香味。你睇下啲桃膠，粒粒好似紅寶石，好通透，閃閃令，好靚啊！呢個椰汁鮮奶桃膠糖水又養血又補氣又可以美顏，食咗佢皮光嫩滑，成個人都靚晒。熱食或者雪凍佢嚟食都一樣咁好食。我就最中意將佢雪凍嚟食，雪凍佢嚟食涼浸浸，真係好好食。大家想食呢個糖水嘅話，睇完我條片之後就買啲材料嚟整呢個椰汁鮮奶桃膠糖水嚟食啦。節目時間夠啦，好多謝你哋嘅收睇，中意我條片俾個 like 我啊！想睇我更多影片嘅話，訂閱我個頻道啦。下一集再向大家介紹好嘢食俾你哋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